係咁樣噶，有件事我想問下你咧，希望你可以俾啲意見俾我。咩事啊？我咁樣講，你聽唔聽得清楚啊，子健姐姐？你喊緊定係你揞住個嘴啊？啊？係有啲情緒化依家。你肯定係揞住個嘴，你唔係有情緒化。我一聽就聽住啦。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？你咩事？你話俾我知，唔使緊張嘅。係咁嘅，因為我老公咧成日喺出邊做嘢啊嘛，所以我當時咧就喺我老公朋友嘅嗰間宵夜檔嗰度做嘢嘅。嗯。嗰間宵夜檔咧係我老公朋友同我老公嘅親姐夫一齊合夥開嘅，所以我喺嗰度做嘢咧，我老公好放心我。好放心你啊？點解咁放心咧？因為佢覺得咧嗰兩個人都係熟人啊嘛。嗯。所以佢就放心我咯。咁既然放心你嘅，你有咩心理壓力？克扣工資定係咩問題咧？你連上嚟都唔知點同你講啊，小燕姐姐真係好，唉，好咩啫？因為我老公佢個朋友咧，平時好錫好愛佢老婆噶。哦。加上咧，我老公嘅親姐夫佢同我老公朋友一齊合夥開嗰間宵夜檔啊嘛。明啊。然之後我老公嘅姐夫咧，佢投資就細少少嘅，做嗰啲股份啊嘛，細少少。不過咧，佢喺嗰度咧就做地廚噶喎。咁出咗啲咩事咧？就係前一年咧，我老公嘅朋友佢發覺佢老婆喺出邊有咗人啊嘛。咁都唔關你事嘅。係啊，係唔關我事。小燕姐姐，你聽我講好唔好啊？就係有一次咧，佢發覺佢老婆喺出邊有咗人啊嘛，跟住就同佢老婆嘈咗交咯。所以嗰啲人咧，可能嗰啲心態啊、思想都係唔三唔四嗰啲女人啊，所以就趁呢次機會咯。即係你話嗰個女人勾三搭四。就係嗰個朋友，我老公嘅朋友勾三搭四，佢嘅老婆。勾三搭四，勾咗你識嘅朋友定係點樣？你識唔識得佢老婆勾咗邊個？唔識。佢唔識嘅，咁你講佢老婆乜鬼啫？我覺得你覺得佢老婆好衰係咪？係啊，好衰啊！喺出邊有個人，後尾係好賤格，然之後翻嚟同嗰個朋友嘈交咯。點知跟住佢又趁呢次機會嘈咗交，走咗啊嘛。跟佢個情人走咗，佢老婆話跟佢出邊個情人走咗。然之後咧，佢又翻嚟上班。我睇佢咧成日都好似冇精神咁樣啊。冇精神啊？咁你想點樣啊？因為佢老婆佢老婆同佢分開咗啊嘛，所以佢成日都冇精神，所以我就好似朋友咁樣同佢傾下偈咯，開導下佢咯，等佢快啲行出嗰個陰影咯。咁你都係一個好人嚟嘅，其實。可能其實唔應該咁樣俾人哋太多關心噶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覺得同佢傾得多啊，不知不覺噶。因為你都知啦，小燕姐姐，男女之間傾得多咗啊。我知道你講乜嘢。男女之間其實傾下傾下咧，會相互有好感嘅。無論你同你老公或者同陌生嘅異性，唔需要反駁嘅。你傾下傾下咧，你會好中意呢個人嘅，真係嘅。即係會有對佢有好感啦。如果佢突然之間對你好嘅話，即係如果呢個男人咧有翻咁上下事業成功啊，多謝美譽吓，事業成功啊之類嘅，你對佢有好感係咪？係啊，所以同佢傾下傾下就有咗好感。你唔愛你老公咩？你唔愛你老公嘅咩？點解會有好感嘅？因為我老公點講咧，佢係嗰種唔係好有本事嗰種啊，所以佢成年都喺出邊啊，好少翻嚟噶。你都知道噶啦，無論係男人女人，心入邊有時都有需求噶咪。有人話你夠成日同阿梁仔傾啦，你問阿梁仔咧，憎我都嚟唔切啦，阿梁仔係咪？你覺得咧，你哋嗰種傾偈咧，係咪我同阿梁仔嗰種傾法咧？梁仔，你個死花分啊！偷聽，係咪咁傾偈啊？唔係啊，比較溫柔少少。然之後咁講，你講晒佢啦，打個問號做乜嘢啫？我講乜嘢你都睇唔明我嘅，有乜嘢好講啫？我同你之間，俾你講晒佢啦。我又唔係咁講，唔係啊，比較溫柔啲，冇咁大聲。點解你又叫我夠鐘食藥啊，梁仔？你係咪發雞盲啊？你係咪愛上咗我啊？你究竟？不過佢係咪咁樣傾啊？有咁樣傾，不過都冇咁大聲。佢好關心我，即係同佢傾下傾下，我又好關心佢喎。你話我又係咪好賤格啊？因為本身我又係有老公嘅人啊嘛，係咪？
我覺得唉，當時我都唔識得咁樣諗啊。你等下我先啊，姐姐。小婉同梁仔好好兄弟，保持距離。佢夠想，你想唔想同我保持距離啊？定係想同我親密啲啊？梁仔係咪好似我咁樣相處啊？都係阿梁仔個老婆話：只要你俾幾百萬我咧，我送咗我老公俾你，咁你都死嘅喎。如果係咁樣，啊，成日啲鬚長咗嘅。你講啊，你講啊。佢對我好好噶，小圓姐姐。因為有一次啊，我媽佢做手術啊嘛，佢又需要20000蚊，我當時啊手頭又緊，我拎唔出咁多錢啊嘛。啊，所以佢自己又好主動喎，佢又借俾我，又話唔使還嗰種。唉，我覺得因為我媽嗰度又剛好需要啊嘛，救命噶，所以我又唔拒絕佢咯。嗯。後尾啊，我哋傾下傾下，越傾就覺得越有感覺啊。所以有一晚咧，佢控制唔到佢自己，我又控制唔到我自己。後尾又發生咗關係。咁問題係你個老公冇本事，即係你話你慕強，你傾慕呢個男仔係咪？吓？即係你認為咁，其實你應該對你老公都有 feel 噶，你係同時對埋呢個男人有 feel 係咪？感覺唔一樣定係點樣啊？點講咧？因為佢同佢老婆分開咗，佢老婆同人哋跑咗，我又覺得有少少可憐下佢。然之後成日又同佢喺埋一齊做嘢。你可憐佢啊？啊！我想問下你，咁如果你可憐佢，邊個可憐你老公啊？啊，小燕姐姐，我真係依家好後悔啊！你好後悔嘅係冇同你老公早啲分開啊，定係後悔咧？冇同佢早啲開始。其實我根本都冇諗過同佢開始噶，因為我問題係你情不自禁、情難自禁咁樣同佢開始咗，你同佢喺埋一齊嘅感覺，同埋你老公喺埋一齊嘅感覺係點樣嘅咧？唔同嘅係咪啊？篤入去，唔係唔同嘅係咪啊？我哋相處嘅感覺係啊係啊，加上我老公佢成日都唔翻屋企嗰種嘅，一年可能先翻1次2次咁樣咯，最多咪3次，所以好少接觸。之前即係佢啱開始去外地做嘢嘅時候咧，就仲保持即係1個星期仲保持3次通視頻啦，後尾1次啦，最後尾1次都冇，慢慢咁樣好似即係日常咯，日久生情咯，唔一樣嘅嗰種感覺係咪啊？同你老公相處，同埋呢個男仔相處。係啊係啊。多謝阿 Larry。咁你而家係發現咗啲咩？出現咗咩問題？係俾你老公發現咗定係點樣？所以話係咁嘅，小燕姐姐，因為要同佢發生咗關係之後啊嘛，係咪？所以我就好後悔，好想快啲結束，唔想再面對佢嗰個人，然之後好想快啲辭職翻屋企。即係你想回歸家庭，你知道你自己錯咗。係我當時已經知道錯咗，但係已經發生咗啊！我好想辭職噶，因為點講咧？佢係我老公嘅朋友啊嘛，我覺得朋友妻不可欺，但係佢欺咗人哋嘅朋友妻。所以我覺得嗰啲火係包唔住火噶，紙係包唔住火噶，所以我唔想再咁樣維持落去呢啲關係啊。所以如果我喺度諗，如果我繼續喺嗰度做嘢嘅話，呢啲關係係好難撇清噶嘛，係咪？難啊！難，因為佢一直做黑啦，佢都會聞住你。只要你一有味道，佢就會釋放佢嘅多巴胺，然之後咧佢就會叫住你嘅，然之後攞頭動招嚟動到你半死。我真係，我而家越諗越頭痛啊，唔知點算啊，小燕姐姐。後尾我已經同佢表達得好清楚，我話我要翻屋企回歸我家庭，然之後我仲要帶我2個仔啊嘛。後尾佢覺得我堅決要辭職噶，然之後佢突然之間，哇，你知唔知啊，小燕姐姐？佢突然之間啊，好賤格噶。變咗一個人喎，變咗一個點樣嘅人？佢突然之間咧就變咗個人，然之後特登保留我哋嘅嗰啲微信通話啊、傾偈嗰啲記錄啊、嗰啲文字記錄啊，仲咩？你仲賤格係咩？你知唔知啊？即係我哋特登錄咗啊，因為佢要錄啊，佢錄嘅唔係我錄噶。點解你要俾佢錄？我唔知啊嘛，嗰啲攝像頭佢錄咗我哋喺檔口入邊做嗰啲衰嘢嗰啲視頻，仲攞嚟威脅我喎。我問你，點解你要喺檔口都做呢啲嘢？唉，所以話錯咗翻唔到轉頭咯，我都唔知當時都控制唔到自己啊。點解唔去308而喺檔口咧？點解唔去308要喺檔口咧？咁你話啦，佢喺嗰個檔口入邊嗰度有間房噶，我又係喺嗰度有間房，因為佢又可以包食包住啊嘛。加上你話啦，手頭又緊，我冇理由又去出邊租間房噶嘛，係咪？冇可能嘅，你講。
佢強迫我㗎。你話去酒店啦，又怕俾嗰啲熟人睇到撞到係咪？喺檔口嗰度閂咗大閘嗰啲門啊，又冇人知道㗎啦。所以你就喺嗰度搞嘢。唔知點講嘅啫，姐姐。所以有一次啊，因為我哋晚上收檔都基本上都係2、3點啊嘛。所以有時有需要嘅時候咧，佢就拉我入去佢嗰間房嗰度啊，搞我啊。我明白。所以即係你唔情願佢夾硬拉入去，好怕繼續咁樣落去啊！所以佢又唔俾我結束，佢又仲強迫我，又話攞嗰啲視頻威脅我，俾全部嗰啲人睇，俾嗰啲親戚朋友所有人都知道。你話我點提得起頭啊？仲咩？知唔知啊？仲賤格嘅係啊！因為我驚我咁樣落去啊，我家庭肯定遲早有一日都會冇噶嘛，係咪？肯定會冇啊！佢仲賤格嘅係，你知唔知啊？佢特登啊，唔戴套。我又冇帶環喎，我生咗2個 BB 之後，我都一直都冇帶環喎。所以我就同佢講斷絕呢啲關係，唔想再同佢喺埋一齊，繼續咁樣落去啦。但係佢始終都唔同意啊。你講咗咁耐都冇辭工？係，我辭咗啊，佢唔同意啊，因為佢都有份噶嘛，呢間店。係啊，所以你知唔知啊？小妍姐姐更加，我都唔知點同你講啊。你慢慢啲講啊，我唔急噶，我想慢慢聽啊。佢啊，有時啊，開檔嘅時候仲威脅我啊，攞咗嗰啲視頻啊，唔俾我着褲噶喎。多謝大少，多謝大少，多謝你嘅波子啊，細條嗰條係咪？佢有時唔俾我着褲啊，要求我着裙上班啊，真係好咩意思？我唔明。因為佢唔俾我着褲啊，要求我着裙上班。有時啊，佢甚至變態到，你知唔知啊，小燕姐姐？佢買嗰啲震動嗰啲蛋啊，細個嗰啲蛋啊，係我上班嘅時候塞入去我下邊啊。咁真係好賤噶喎！我話俾你知喎。係啊，好賤啊！所以我依家好後悔，我唔知點算啊。你可唔可以話我真係好想識呢個閪佬喎？可以連埋佢上嚟喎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我幫你講服佢啊。如果佢係咁樣嘅話，咁淫賤嘅佢。我驚佢都鬧你啊！鬧我冇所謂噶，我都俾人鬧慣噶啦，係咪先啊？就因為我太優秀，所以佢鬧我嘅啫。我好想連埋佢上嚟啊！我你一講到我咧，我講到我隻耳珠都發紅。我一聽到呢啲咁渣嘅人咧，我就想咧手撕佢噶啦。我依家你唔難受嘅咩？咁你要震下，你開工。我依家冇開工啊，因為宵夜檔一般都係下午5、6點嘅時候先開始咯。因為我講到呢啲嘢，我依家好怕面對，所以我講嘅時候我個手都係冰啊！我而家問你啊，我有人話我一邊講一邊笑騎騎，我笑乜嘢啫？我冇咁你唔難受嘅，你咁樣你都要俾佢整入去，你唔好俾佢整入去啊嘛！佢仲攞住嗰啲視頻喺度威脅我啊！你報案啊嘛，你唔好俾佢塞入去啊嘛！你塞咗入去好難受噶，話俾你知，好辛苦噶。我塞過，你塞過？唔係啊，我話佢啊，一塞過啊，一塞過好痛苦噶。小妍姐姐做咩啊？水產輝有靚啊，好靚女啊！發花癲喎你！我話你靚女，話發花癲。你好似啊，笑吟吟咁樣啊，好多有罪噶，話你靚女有罪，死又發鬼嘅痔瘡。你講唔好意思啊，我唔係咁樣噶。冇事，你飲啲水先啦，小妍姐姐。有一次咧，即係有一次我哋落班嘅時候收檔口嘛，你都知噶啦，咁夜啦。唔係啊，姐姐啊，我唔講你落班嘅時候先啦，我講嘅係啊，你唔應該咁樣噶，你咁樣搞壞鬼你自己，有好多細菌噶，佢咁樣整咗入去，你咁多顧客，你走嚟走去，你唔痛苦嘅咩？痛苦啊！但係我又諗住，我又怕嗰啲朋友親戚知道啊，所以只能夠俾佢威脅咯。即係點啊？阿水燦輝，你講下先啦，我睇下啲人打字先啦。呢個姐姐仔，我同你講啊，你無需揾你衰嘅，我話俾你知啊！嗱，而家得個辦法幫你嘅話，你睇你幾淫賤啊，水燦輝！成人就爭啊！你點解你講？分開發貨嘅個蟲草同埋嗰個茶葉啊，龍少，你睇收唔收到？又爛埋我嗰度，燒埋我嗰度，我有咩唔正？你啱先笑到幾淫賤啊！咁我少少唔得，話你靚又唔得。呢個姐姐仔，你咁樣我冇辦法噶啦，不如等我嚟幫你啦，你唔好使佢幫啦，你咁你都使得出嚟嘅。係啊，咁叫佢哋幫佢咪咯。你叫人哋點幫啊？呢個姐姐仔，我同你講啊，你呢啲問題呢，
好難問題嘅，德國問題，佢威脅你呢，你以牙還牙呢？點以牙還牙？你又塞嚿嘢落去佢嗰個嗰個屎忽窿。同佢老婆對象，同你講咩？佢個老婆都走埋佬啦。我已經走佬啦。哦，咁啊，咁呢單嘢有排諗計先得喎。嗱，你睇下，我話俾你知，因為執咗呢嚿嘢之後咧，你走下你就會打冷震，走下你會打冷震，好痛苦嘅。你個男朋友個老婆為什麼走佬嘅？出軌啊嘛，佢啱先咪講啦。哦，咁你遲咗報案，遲咗報369之類，冇咩其他報案到你嘅咯喎。但係報案嘅話，我又好辦，我肯定會通知我老公噶啦。呢樣就100%噶啦，冇得走，你間屋企都知晒嘅，因為你做咗個行為。你而家報都冇用嘅，我認即係如果你係應承嘅話，你冇記錄嘅話，你哋係長期保持呢啲關係嘅話，邊鬼過信啊？肯定有蝕底噶啦。蝕唔蝕底你都曝光嘅，遲早你老公都知，你信唔信啊？嗱，你講啊，你講啊。所以即係小賢姐姐係咁嘅，我咧就想最後一次即係俾佢搞完就算噶啦。點樣我都就算佢威脅我都想回歸我家庭啊嘛。就係嗰晚啊，即係我哋收到嘅時候差唔多嘅時候，佢又想搞我。當時嗰個大門閘已經關咗啊嘛，根本都冇人會入得到嘅。所以佢就喺店嗰度開始搞我啊！突然之間，你知唔知啊，小賢姐姐？老公翻咗嚟。唔係啊，我老公嘅親姐夫啊，因為佢呢個檔口佢都有份噶嘛，佢喺後邊嗰個細門嗰度入咗嚟啊，神不知鬼不覺咁樣入咗，我哋都唔知，哇！你知唔知啊？當時嗰啲情景啊，我都驚，我睇到都勒忍死啊！唔係，我睇到我都覺得即係我睇到我見到我自己都好驚啊！真係好怕啊！我都驚啊！我都縮晒，如果係我，我好驚佢將呢啲嘢話我老公知，所以我即刻跪低求佢冇講出去咯。死啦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我一想象我就好痛苦啊，生如輝，因為我跪嘅時候我已經流晒啲水出嚟啊！好難搞得掂，因為呢啲嘢你預咗噶啦，你明知道佢拍檔有鎖匙有成，你啲咁嘅行為又出你兜石之又唔識收斂，係嘛？抵你有幾嘅？你有咩理由？喂，有咩理由個姐夫唔講俾個球知嘅？如果正常合理就按理論去推測，就你就算鬼喺度都唔得嘅。你信唔信？係咯，如果我一定會覺得呢個男人硬挑針啊，肯定會生硬挑針嘅喺老陰度。人哋如果真係朋友啊，同埋咩啊，都已經即係打暗號過嚟俾你噶，好唔好？即係話俾你知 check 醒你啊，你個老婆係咁樣噶，唔好話講咩。如果真係好朋友嘅，佢係用千方百計嘢，佢唔係講到好透明。總之你自己執生佢話啲。我交代啊，輝哥。阿姐姐，你唔好話，即係後尾你姐夫又攞呢件事嚟威逼你、威脅你，你又同咗姐夫啊，阿姐姐。阿心姐，心姐你係咪輝哥？屌，你哋做晒作家噶喎！我唔係作家，小圓，啱唔啱啊，輝哥？有可能噶，好大可能嘅。姐姐，你唔好幫我講中喎。有可能噶，有可能嘅。小圓，講啦。喂，我俾個鼓勵，阿心姐。因為你做埋二拎啦。阿心姐，我俾個鼓勵啊，俾個鼓勵。各位姐姐，你哋聽我講先啦，好唔好啊？你講啊。所以我求佢姐夫啊嘛，我冇講出去啊嘛。唔知點解我收縮個子宮，你講啊。子宮收縮，我又係打電震。後尾佢姐夫話唔講出去都得，但係佢有個要求，要俾佢搞一次。有一次邊有第二次，第二次邊有第三次，有無數次啦。跟住之後，後尾我就諗住，如果俾佢搞一次嘅話，大家都係好似冇嘢發生咁樣。然之後我辭咗職，我翻咗我屋企。當咩事都冇發生，我當時係咁樣諗噶，太相信嗰啲男人嘅話啦，所以我就同意咗俾佢搞啊。後尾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嗰個渣男啊，搞完咗我啊，又俾佢家姐，即係佢姐夫搞一次啊，佢哋輪流搞我啊，依家搞到我依家成身，我得咗嗰個梅毒噶，我唔知邊一個衰人傳俾我噶。姐姐，我話俾你聽啊，你當初你一出去同呢個哥哥呢個渣嗰陣時，你就要諗到阿愛小姐同梅小姐遲早會揾你。姐姐，我上嚟咁耐，聽你咁耐，你上咗嚟咁耐，講咁耐，都係個渣嘅問題。我覺得渣全部佢自己問題，心姐，全部佢自己問題。係啦，輝哥，我想問一樣嘢嗱，我有一個女性嘅，小圓又係女性，你就算邊係咁，邊個都有朋友，我都有男性朋友。其實我同你講啊，心姐，作為一個女人，如果你冇引導性或者冇暗示過嚟，根本就好難噶。我同你講啊，我做男人。輝哥，我關心你好正常，大家朋友，但係我冇暗示你，冇俾乜嘢提示你，你一定唔會有嗰種諗法。第二就係，阿輝哥，第二就係我係一個女性，就算一個男性對我點樣都好，我唔會擘開自動自覺擘開隻田雞髀，我隻田雞髀唔擘開，你支鐵針永遠入唔到嚟我度。冇可能，直頭冇機會。
係咪先？所以我上嚟，我聽到啲姐姐講咁耐都係個渣渣問題。姐姐，我想請問一句，第一次嘅情況下係個渣渣夾硬將你嘅髀擘開，但是你自動擘開。如果你自動擘開，就你兩個都有問題。如果佢夾硬擘開你，如果我係我就一定揾369噶啦。就係咁啊，姐姐。佢自己做事，佢自己一樣喺度。係啦，你兩個都係你係俾咗一個信號嗰個男嘅姐姐，你明唔明啊？冇錯。俾啦，小即係雨。你一開始咧，你無啦啦咧，你同嗰個男人咧產生咗情感，啱唔啱先？你明知佢咁變態嘅，佢係威脅唔到你嘅，只要你走嘅，你走咗嘅唔怕嘅，人要面樹要皮。其實佢要經營生意㗎，佢係攞住你咧欺善怕惡呢個心理啊，柔弱呢個心理。如果俾我話你夠膽，你咪拍咯。我同你身敗名裂，我同你死，我大不了同你魚死網破啫。我又唔夠你有錢，啱唔啱啊？我又唔叫你有地位，你咁樣嘅我咪淫賤到底咯，我拉埋橫幅咯，話你同你天生一對狗男女咯，啱唔啱先？就乜啫，小遠？當我關心阿輝哥，佢最後做咗嚟㗎啦，係嘛？咁反正你都冇得唔俾面硬咯，我咪就係以硬還牙咯。唔係咁啊，唔係咁啊，輝哥。嗱，當我同你一個普通朋友，當你有唔舒服，我正常朋友關心你，我冇俾任何信號你，但係輝哥你誤會咗我個信號。當你有乜嘢對我有乜企圖嗰陣時，我隻拳雞俾你永遠都唔會擘開嘅情況下，你夾硬嚟嘅，我一定揾369，係咪啊，輝哥？冇可能㗎，阿針姐，如果係夾硬嚟，你可以報369，變咗你話計係冇可能嘅。呢啲係相互暗示同埋個眼神，係嘛？同埋各方面嘅嘢有顯示出嚟㗎嘛。姐姐咁你點樣啊？其實你想點樣啊？你全世界就係俾咗信號人哋。係我依家100%嘅，你話冇信號必得㗎，針姐。我依唔冇可能嘅，男嘅都有。因為佢已經翻咗嚟呢邊做嘢啊，佢已經又唔去出邊啦，唔去咁遠啦，所以佢依家喺屋企成日都想同我嗰啲啊嘛。因為你老公想同你做嗰啲嘢。有嘢問個老公。所以我又未醫好，我又好怕傳染俾佢啊，因為佢無辜噶嘛。你話我你都知道佢無辜。啊！依家後悔都冇用啦，唔知點算啦依家。你係唔知道點樣，要唔要講俾佢知係咪？啊！你教下我啦，小燕姐姐。你哋話咧？大從官啦。即係佢知道即係佢冇染到嘅。佢到底染到未啊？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你有同佢過咗呢啲咁樣嘅生活嘅話咧，你要帶佢睇嘅喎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害死人哋喎。我染咗啦，但係我未同我老公嗰個咩，所以我老公依家冇嘢㗎。唔係姐姐，你當你發現阿梅小姐揾咗你之後，你冇同你老公，但係阿梅小姐未出現嗰陣時，你有同你老公啊嘛，所以我覺得即係我個人認為坦白好啲咯。坦白好啲係咪啊？係啊，即係唔好害你老公，即係坦白啲好咯。係啊，好。你老公知道之後係點樣處理一回事咯。我覺得就我個人認為就唔代表任何人，係我代表我自己。但係我個人認為坦白可能好收尾得都，如果唔係你遲早都爆唔住㗎，知唔知呢啲嘢爆唔住？但係我好怕同我老公就算佢點嗱，就算佢而家安分守己都好啦，我好怕都係要爆雷嘅。就算佢而家今日好似唔出去，都要爆雷，你信唔信？嗱，姐姐，你坦白咗之後，個婚姻仲維唔維持得到係一回事。你唔坦白之後，你嘅婚姻一定係維持唔到。即係你唔坦白，等你老公發現嗰時，你嘅婚姻一定維持唔到。但係當你老公未發現之前，你坦白，我唔敢包，但係可能又會可能維持得到，可能維持唔到，你自己認為咯。你衡量下咯。小賢姐姐，我又好怕我老公知道，因為我話我呢個屋企啊嘛，我驚我同佢坦白之後，佢又要同我分開啊。因為佢翻嚟2日就想同我搞，仲有啊，我又怕佢知道佢姐夫搞過我啊。如果係俾佢知道佢姐夫都搞過我，呢個屋企就會散噶啦。你個屋企肯定散噶啦，姐姐，你一講咧，你肯定離緊噶啦。你有咩理由啫？係咪先啊？即係就算佢唔打你，佢家姐都會打死你。講真啦，你信唔信啊嗱？我俾呢個兩個渣男害死啦！嗱，我同你講句啊，你既然咁樣，你既然屋企散，係要你個所謂佢家姐屋企又散埋去，全部六國大封相。你到底識唔識嘅天你？我唔贊成咁啦，嗱，姐姐好老實講。你嗰啲搞亂家病㗎。姐姐，阿川等我講咗啦，姐姐唔好再話嗰兩個渣男嘅問題，你都有問題。即係我個人就係，你如果你唔講，你老公知道一定散。但係你趁你老公未知道情況下講出嚟咧，睇下你老公嘅意願咯。即係點啊？睇老公唔願意，你接唔接受你咯，姐姐？你覺得係咪啊？即係點啊？即係我意思，佢老公未發現之前，佢主動坦白從寬，即係主動講出嚟。但係如果佢老公唔知道即係佢老公自己知道嘅情況下，就一定散。姐姐你唔講就，即係姐姐坦白嘅時候，睇你點樣同老公傾，睇你老公最後原唔原諒你咯。即係小遠，等於未發生之前，我已經坦白咗咯，俾個老公聽。
博個老公原諒我，但係姐姐唔坦白，而係個老公自己知道嘅，就一定係同家散嘅。唔係啊，平常心啊，你要明白，佢唔係佢姐弟搞，我知道啊嗰個老細搞同埋老公搞，仲有好多人搞出嚟㗎嘛。唔係，俾我講一句先，經理哥，其實你啲法律意識強唔強咧？你究竟係搞反派啊，定係點樣嘅啫？乜鬼啊？唔係啊，咁佢又係舒姐姐啊，俾人搞過去咁啊，邊個咧就睇唔到嘛？咁2017年嘅時候邊個搞你啊？咩事啊又？小賢姐姐，你睇微信啦，小賢。咩嚟㗎？ 2017年啊，你有買咗社會4年啊？有乜嘢啊？阿天利哥，你咩事啊？我都唔知你咩事喎，咩事啊？天利哥，你冇睇咩小圓？乜嘢啫？我發俾你睇啊！陣間唔我係我即係話咁樣，即係佢嗱，佢老公又搞，佢姐弟又搞，佢老細又搞，咁啊好多人搞過去，咁啊嗰啲嘢係邊度惹翻嚟，佢都唔知，家人咁簡單。我就問呢句，到底嗰啲嘢係邊個㗎？唔係，天利哥，你聽我講。作為一個男人，係個底線已經觸及咗啦。但係我嘅意思就我想姐姐維係呢段婚姻，我唔想姐姐呢段婚姻散，因為佢點樣都有小朋友。即係我嘅意思就係叫姐姐坦白，希望佢主動坦白，得到佢老公嘅原諒。但係如果姐姐唔坦白，佢老公知道嘅婚姻一定。心姐，等我同阿天利哥講幾句。有咩事啊？唉，先開中上嚟講啊！你之前咪嗌我幫佢 check 你個網頁嘅，我 check 到你咯小賢姐姐啊，你有冇聽到我講嘢啊？咩事啊？今日咁奇怪咁喎。冇，我哋所有直播間都唔歡迎阿天利。我怕我你係屬於同阿杜汶澤、黃秋生啲人一齊啊！你第一蚊人我冇查晒出嚟啦，全部。如果你唔想我督晒啲嘢出嚟，你以後唔好喺直播間嗰度搞事。咁你督我喺小圓生知道點流樣。氓聽唔偷生道嗰啲人一類人。你係一個犯子，你唔好喺度扮晒鬼、扮律師。你害死人㗎大佬！你話自己做律師落你條命㗎啦，咩資格？搞書搞風搞義，造假啦㗎！喺度搞書搞事。嚟，呢個話題唔好講啦，呢個話題 cut 咗落去，好危險啊！小賢姐姐，你聽我講先，我唔好話小賢姐姐。先等我拉落去先拉落去先啊，好冇？我先扮晒律師唔係，我只想講咧，如果佢入嚟吸粉嘅話咧，直播間啲人你小心呢個人。我先去。呢啲係壞人㗎。嚟，呢個等下先，唔好講呢個話題啊，cut 落去啊！嗱，姐姐，因為個姐姐嗱，你聽我講，我想你講佢出去，呢啲人唔歡迎佢。嚟，我講你哋落去先，先講完呢個故事先。唔好嘈，我同直播間所有關注天利呢啲人，我同直播間所有關注阿天利嗰啲人，唔好嘈，一咪唔好嘈。我同直播間所有關注阿冇天利嘅人，即刻取消。呢個係一個邊個？Sam 哥呢啲字眼咧會封號㗎。我知係話嗰啲人關注嗰啲，即刻取消佢。嚟，我先了解下先啊。車晒出嚟㗎啦，全部車晒佢出嚟㗎啦。我先睇先，我先睇先啊。唔係，表現我哋講緊內網查唔到，外網查到嘅，可以查到。查到啦，全部都查到啦。小賢姐姐有冇聽到我講啊？咁嘈嘅。你不如咁樣好嘛？呢件事發好大。我話俾你知，我費事話搞到大家唔愉快，我俾佢打喎。即係可能乜嘢係咪？等等先，可能係乜嘢？因為我老公唔係幾好啊，我又好怕俾佢打。你睇依家，如果同佢坦白啊，依家係生梅毒啊，又唔係生痔瘡，係咪？我唔知點坦白啊，你教下我啦。2017年俾人捉入去二玲唔好講呢個話題啊，二玲封我號㗎。好嗱，呢啲咧我哋唔好講重點，因為佢國內談到嘅，我喺外網。不如咁樣好唔好啊？Sam哥，先我哋乜嘢好唔好？先我哋講完呢個嘢先好唔好？先講完呢個姐姐先。我講幾句落去，因為我喺外網可以查到呢個人以後要封殺佢。嚟，我咁樣即刻取消佢。我咁樣好唔好？嗱，我先要了解下先啊。我落去。我都落去，冇俾呢咁嘅人，一啲法律意識都冇，上乜嚟啊！真係。你唔好講正嘅問題啊！我哋呢度係唔講正嘅問題，我哋講談情啊！嗱，死火啦！佢哋有晒喺度㗎啦。最至都可以安靜少少啦，小賢姐姐。係。我啱先估計咗都冇聽到我講咩啦，啱先。唔係冇估計，姐姐，佢係聽到你，但我哋咧係維護你嘅婚姻嘅。姐姐，我同你講，你係幫唔落，但係我為咗你小朋友幫你嘅啫。如果你老公係你老公主動戳穿呢件事嘅，你好嚴重。但係我覺得就係主動嗰啲，所以要坦白係咪啊？係啊，心姐係㗎，絕對係㗎。但係我即係你坦白啲，同你遲早都知㗎。阿姐姐，如果佢主動知道呢件事，都要打你，同你坦白都要打你，嗰個程度係唔同，姐姐明唔明？
你係幫唔落，但我係幫你嘅小朋友，你應該有小朋友，我記得你頭先講係嘛？我唔知有冇聽錯。係啊，有小朋友啊。我係幫你嘅小朋友嘅啫，我唔係幫你，你係幫唔落。你明唔明啊？我希望你真真正正改過，養好醫好個病之後，我希望你老公係原諒你。所以點解我要你坦白嘅意思就係咁。我代表我個人意見㗎，我唔係代表其他人啊。我覺得咧係即係你留定後路咯，講真啦，係咪啊？你如果俾你要唔要先啊？姐姐嗱，我哋唔好講其他，就講你呢個問題啫，你自己認為咯。即係我上嚟係俾我個人意見你啫。咁我依家即係同我老公坦白就好過佢發現係咪？我個人認為就係咁啦。我都認為，你認為呢？阿小娟，你認為係咪呢？咁你Simon，我連埋你個閪佬，你話乜嘢？小娟啊，你話認為咁冇啲即係心姐講個方案啊？咁你覺得即係我坦白啲。坦白分開啦，仲要喺埋一齊做乜鬼啊？但係我又唔捨得個屋企喎。唔係你捨唔捨得嘅問題，姐姐，你坦白咗之後，你老公原諒你就固然之好。呢個問題，呢個問題啊，姐姐仔，如果你坦白咗同俾佢發現係有區別喺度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有機會保得住。如果你坦白咗就有機會保得住。如果俾佢發現嗰陣時，呢就冇可能冇咩機會保得住。你明唔明？明唔明個意思？因為我哋唔係話去拆散你呢個問題，我哋喺直播間每一樣嘢，我哋從來冇話去拆散你啲乜，我哋俾建議你係好啱嘅。話俾你知啊，就算我唔啱，我肯定有人啱噶嘛。你到我唔啱，成功在於人。嘅意思就係你坦白之後，嗰個你老公有機會可以原諒你，唔係係有機會。冇錯，性質唔同。係啦，但係你唔坦白嘅情況下，一定係冇機會，明唔明啊？冇錯。但我唔幫你老公原唔原諒你嚇，你坦白完之後，只不過係有機會，唔係100%。但係你唔坦白冇機會。機會大啲就得啲。嗱，姐姐，我咧即係如果我老公知道我如果俾佢知道我俾兩個男人搞過，其中一個仲係佢姐夫，佢知道佢肯定會同我分開㗎啦。肯定會啦。但係我呢個姐夫都唔係一個好人。點解？嗱，姐姐仔，我問你，你姐夫肯定唔係一個好人啦。但係阿生元輝，你話啲聲，你姐夫唔係一個好人，當然你都係你自己都要檢下，自己都要檢討下，你到底係咪一個好人？我依家覺得我都唔係一個好人。嚇？我依家覺得我都唔係一個好人，但係翻唔到轉頭。我做啱啊！你一陣人啦。係，佢自己都講啦，真係有啲嘢翻唔到轉頭就翻唔到轉頭噶啦。姐姐，我係逼㗎。你唔係逼嘅，你唔係逼嘅，你要知道你自己本來就有婚姻嘅存續關係。如果你早啲同你老公唔啱嘅分開嘅，你同邊個都得。問題係你有老公，你有仔女，係咪先啊？你有名，你有面，但係咧，你將你個面撕開咗，你唔單止同你老公嘅兄弟搞埋一齊，仲同你嘅姐夫搞埋一齊，係咪先？搞到個窿都爛晒。你係自嘅姐姐，你唔好講個逼字嚇，姐姐唔好講個逼字。如果講逼字，你有冇承認自己錯誤？翻去同你老公講下，你有咗梅毒啊，唔俾佢同房先啦。人哋都識啦，平凡人。係咪啊？我上嚟係提醒下個姐姐嘅。係啊，上嚟係提醒一下個姐姐嘅，喂，姐姐，你洗衫啊，同埋生活啊，各種各樣嘢你都要小心啲喎，因為你有小朋友嘅噃。係啊，分開洗啊！真係㗎，因為我而家我唔可憐你，我驚你啲小朋友俾你感染到啫。咁咪一世㗎啦，仲有呢樣嘢啊，嗰啲嘢係冇得醫好嘅，所以你以後咧同任何一個男人發生一啲咁嘅關係，都有嘢俾嗰個男人嘅概率㗎喎，所以你自己要衡量一下，以後你點生存，點樣去過呢啲生活喎，唔好害人喎，姐姐，呢樣嘢係我提醒你嘅。其實我依家就係好怕我屋企嘅兩個小朋友啊，因為佢哋都。但係嗰個都好大㗎啦，讀初中啦，其實佢哋都識。無論你係自己媽媽搞呢啲嘢出嚟，唔係啊，你個洗衣機你都要換啊，或者你自己攞開個盤啊，好容易得㗎陰公。佢要咁容易係啊，你自己要唔係咁容易，只要你有呢啲嗰啲液體啊，嗰啲底啊，或者啲紅色嘅血某液啊嗰啲，你可以查下㗎，姐姐，你應該有安全意識㗎。你去十字嗰度問啲白大褂，佢都會話你知㗎啦。邊個講嘢喺度噶？呢啲邊個？清風係咪啊？清風姐嚟㗎，下邊嗰個嗰啲清風姐。唔好意思，我以為佢硬喺度噴下，我以為咧嗰個聲音有問題先，我仲封咗佢，然之後再開翻先。冇啊，我邊有噴下？我噴下咩？唔係。聽唔清楚我講嘢咩？得啦。你哋講嗰啲我都聽到啦，我都去
檢討下自己。你去白大褂嗰度了解一下，點樣安全咁樣去區分開自己啲嘢，唔係到時候咧，你兩個小朋友，你有冇女啊？有女仲危險啊！有啊，係啊，真係㗎，你真係要小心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同埋你隻手啊，掂過自己嗰卡嘢啊，你都唔好掂個女啊！我同你講，即係用個手去拉下佢手指都唔得㗎。你如果摸過你個卡嘢，可以㗎，可以㗎，可以㗎。我又唔講得咁明白，即係你摸過自己，你不如問下啦，專業嘅知識咧，留俾專業嘅人講。你嗱諗咧將呢個滴度控制低，然之後同個老公坦白啦。如果唔係，你會惹人嘅，知唔知啊？哦，好。你嘅衫你自己一個桶啊，衫褲啊，沖涼啊。識㗎啦，平凡人，你識唔識㗎？究竟？紙坑都用開啊！紙坑都要用開啊！嗰啲古紙坑點嚟㗎？紙坑應該冇事㗎。紙坑唔怕嘅，你又冇事咧。係坐廁啊，差啲唔係坐廁你睇下有冇事啊？你而家講下，我酒店我都唔夠膽坐落去，你咁講。唔係坐廁唔怕嘅。你講酒店我都唔夠膽坐落去啊！真係㗎，我而家踎我條腰骨又痛，我喺度踱下呢個又唔能夠揩落去。姐姐，我隨身係帶住一次性嗰啲紙，即係抽水馬桶嗰啲廁所板嗰啲一次性嗰啲啊，套落去㗎。套咗落去先屙㗎，我去酒店去邊度我都係㗎。我趌高㗎咋，我啲男人咁樣㗎，我差唔多㗎咋，我咁樣啊咁樣啊做呢個核突嘅，真係姐姐仔邊有咁核突嘅真係，仲話俾人哋聽添。我唔會。姐姐仔話俾人知好難睇嘅好冇？我唔會踎落去嘅，真係嘅，我講真嘅。你講我，你仲做埋個動作出嚟，你姐姐仔嚟㗎。你咪咁講嘢喎，佢姐姐仔喎，但係佢一個猥瑣嘅姐姐仔嚟㗎。你講咩？你唔知會講埋，你講就得。你做個動作出嚟。我講嘅係事實，所以嗱喳，我又唔會踎落去，我又唔會黐落去，因為咧有啲人咧嗰啲鳩姐肥到到處都係嘅。然之後咧，你以惡心啊，係咪啊？真係唔得㗎，阿姐姐嗱，你自己好好地去睇睇醫生啊。姐姐講啦，一米嘅姐姐，點解清風姐叫你廁所要分開咧？因為你去完小便嗰陣時，你沖，即係你啲小便沖唔清嘅情況下，你個女一去小便彈翻啲水上嚟，都會好易感染。意思就係咁啦。嗱，我講個真實嘅嘢俾你哋知啦。我有個朋友做滴滴嘅，佢個女7歲，當年7歲就驗出有呢啲啦。死咯！咁你7歲小朋友點會有呢啲咧？就係因為佢開部車就做滴滴嘅，有一個就係有呢啲嘢嘅，咁就喺佢部車度，坐，嗰個係做嗰啲釘嘅，然後就唔着底褲喺佢部車度坐。佢點解佢唔着嘅咧？咁淫蕩嘅？方便㗎嘛，佢做嗰啲㗎嘛，小月就係話俾你做嗰啲啊！你做嗰啲你都冇理由唔着嘅，陰公好恐怖啊！呢啲嘢你唔好理啊！人哋揾食嘅咩嚟㗎嘛？喺度揹下嗰啲滴滴司機嘢睇下就流晒口水咁㗎嘛，傻㗎你！咁啊好啦，佢個女就瀨嘢啦，跟住查到出嚟啦。然後喺個坐墊嗰度，即係喺個滴滴嗰度都查到嗰啲嘢啊！所以直播間嘅人啊，一定要咧一定要咧着裙咧，一定要着咗條底啊，唔能夠唔着底出街㗎。聽唔聽得到啊？聽到嘅打個1。係啊，要着兩條底帶。所以啊，姐姐我話俾你，尤其係女啊，好危險，摸牙煙嘅。姐姐你自己諗啊，咁唔知就意見，我個人意見啫。你聽又得，唔聽又得，不過我個人。你又冇講啦，姐姐，我聽到我依家都好怕啊。嗱，你自己你走翻去治療啦，我放你落去啊。咁多位多謝晒啊。